拿到得出雖然我會聽啦。牙醫眼中最可怕嘅口腔問題，唔係蛀牙，唔係外傷，亦都唔係智慧牙，而係牙周病。因為牙周病嘅危險遠遠超過一般人嘅想象。牙周病最常見嘅原因就係牙石，最常見嘅表現就係牙齦萎縮、牙齦出血、牙齒鬆動甚至脫落。而且一旦牙齦同牙槽骨退縮咗、萎縮咗，幾乎就冇辦法再生翻㗎啦。咁更加嚴重嘅就係佢仲有機會同時影響咗多隻牙，令到多隻牙一齊鬆動、一齊甩，就好似蛀牙，我哋仲可以補牙；牙內傷就可以鑲牙，智慧牙可以剝除。但係牙槽骨一旦萎縮，要再生翻嚟就好難㗎啦。所以大家平時一定要重視牙周病嘅預防，學識點樣去刷牙嘅方式，學識正確嘅刷牙方式，揀啱自己嘅牙刷，學識用牙線、牙縫刷、沖牙器呢啲工具，仲要定期洗牙，先可以有效咁樣預防牙周病嘅發生。跟住我，好你嘅口腔健康。